如果你哋有花某醬嘅團隊去抹黑我嘅、造謠我嘅，提供到證據，你啲證據有力嘅，我懸賞10萬，我因此講嘅，你要玩啊嘛，我就同你玩到底。6月份我哋行緊法律程序啦，我哋有證據攞嚟，我哋咩都有噶，大佬。你一直喺度話我，你一直喺度引導粉絲，一直喺度寫黑稿，佢發咗200幾篇嘢，佢依家得翻20-30篇，你有種你唔好落架啦，你做咩落架啫？我哋已經報咗報紙叔叔噶啦，只不過我哋一直唔講咋，佢所講嘅係全部都冇證據嘅。我病佢都詛咒我喎，連我去生醫，我抑鬱佢都詛咒我，佢話我去戒某啲，我哋係有晒嘢噶。呢一個就係我睇嘅報告，我哋唔識佢噶。你哋所有造謠嘅嘢，我哋已經錄晒證據，已經攞咗去公證啦。我一直唔出聲，係唔想諗住算啦，由佢啦，由佢啦。但我發覺原來我唔出聲，你一直喺度踩住我。我同你非親非故嘅大哥，我哋依家去緊可食別圖，你話我食糖啊嘛，我依家就有驗俾你睇，我驗到冇，你點樣？